大家好啊！我咧推出咗個免費嘅 YouTube TradingView 課程，咁大家可以咧去下面嘅連結咧睇一睇翻呢10堂 TradingView 嘅指標課程，可以幫到你哋用一啲指標去觀察到底點入市。同一時間咧，我亦都會有一啲限時嘅免費 Zoom 線上分享會嘅，亦都有一啲線上嘅財技課程啦，歡迎大家可以報名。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咧，記得 WhatsApp 我哋。大家好啊！我今次咧會同大家 share 一啲 TradingView 入面咧其中一個好好用嘅功能啦，叫熱圖。完咗呢度咧，我都會送份禮物俾大家嘅。大家記得睇片之前咧 like 同埋 subscribe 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好啦，嗱事不宜遲啦，直接講啦。對於一啲唔好講新手啊，炒開股票嘅人嚟講咧，非常之好用嘅。咁當然啦，唔止呢個功能嘅，以股票嘅熱圖為例啦，咁你會見到咧最近股票市場出現緊咩情況嘅？例如當我哋撳入去納指嘅時候，你會見到納斯達克指數、100指數。好啦，你見到入面有唔同嘅股票咧出現俾你睇，例如升啦、跌啦，咁咧績效一天。咁咧一般嚟講咧，如果我哋要炒股票咧，我哋會撳到周嘅，即係一周入面有啲咩股票升升跌跌。例如你見到最近咧科技服務入面咧 Meta 係表現得好差嘅 ，Netflix 啊、PLTR 啊，相對嚟講會反彈啊，即係喺呢個 Nasdaq 反彈嘅速度嚟講咧係唔錯嘅。嗱，我哋講反彈啫，唔係升啊。好啦，喺晶片股咧，你見到一啲咧例如 AMD 有唔同嘅股票咧係特別優秀嘅，喺入面。咁好啦，呢一個第一咧，俾我哋睇到一啲股票咧，到底佢而家喺一個禮拜或者一個月或者3個月最近嘅表現係如何啊？特別當你要揾到強勢股嘅時候咧，咁你一定要多啲去睇呢一個股票熱力圖嘅。好啦，咁你話除咗納指之外，仲有啲咩特別嘅用途啊？咁大把所有中國公司啦，即係如果你對於內地股有研究嘅，你想揾一啲內地股票公司嘅，又想知邊個行業最近炒得好啲嘅，例如以耐用品為例啦，最近鼓勵消費啦，原來耐用品入面有好多隻股票咧都升得唔錯，回報都唔錯嘅。咁如果你話睇咗中國公司啦，咁我想篩選下市值喎，例如美的，佢用咩嚟做排名咧？原來係用市值做排名，但我唔想喎，我覺得咩係緊要啲呢？我覺得員工人數緊要啲喎。咁你見到呢員工人數呢，佢就會按員工人數呢去排一個比例出嚟。你見到越細嗰啲公司呢，可能佢個員工得2-3個人嘅啫。咁我唔知啦。好啦咁例如有啲同學中意要用1周嘅成交量去睇到底佢呢隻股票呢 O 唔 OK， 都可以用翻成交量去排。咁好啦。咁一般嚟講咧，例如呢一個咩叫部門沒有群組咧？咁例如咧有部門就即係佢分晒行業啦。咁你冇部門咪全部立亂咯。一般好少用呢個掣噶啦，一定係用部門噶啦。好啦，呢一個就好重要啦。當我哋咧入到去呢一個界面啦，例如我知道咧非耐用消費品最近好喎，但我又唔想咧全部排得最頭就呢兩隻，咁我一睇咁我使鬼睇佢咩？係啦，佢哋成交升得咁多，成交量一定係最好噶啦。咁佢哋咪遮晒其他後面細嗰啲股票，影響我發掘後面嘅機會咯。係嘅，咁我哋點算呢？我哋用呢一個功能，將佢分成一個又一個嘅格仔。咁呢，你就可以再清晰咁睇清楚啲，到底呢邊一隻股票嘅表現係好啲啦。即係唔需要咧用市值嚟排晒啦。好啦，當我哋用市值嚟排完啦，我哋又會有啲唔滿意噶啦。例如，喂，咁多隻股票點睇嘅大佬？啱唔啱啊？400幾隻股票你買 Q 晒咩？大佬，巴菲特都唔得啦。咁我哋點算啊？大啲市值咯，1億唔夠嘅，4億唔夠嘅，我哋去到幾多啊？600億我哋先睇。咁我哋一撳個確定，哇！你係咪見到得幾隻啊？咁你依家你咪可以篩選到啲大啲嘅股票出嚟俾人睇。例如，喂，600億喎，喂600億。得巴菲特買到嗰啲公司嘅啫，或者嗰啲公司質素好差嘅喎，唔係啲公司質素太好咯，太穩定咯，炒唔起喎，咁點啊？呢度拉闊啲，拉短啲。例如我8-6億啦，係放寬少少啦，又有一堆新嘅股票會出嚟㗎啦。咁咧，你呢度可以放大放細，放大放細，你一睇你就知道咧。咁最近有啲咩嘅百零億嘅公司以上咁係升得唔錯嘅。咁最尾咧可以 share 出去俾同朋友嘅。咁好啦，嗱呢一度咧有一個隱藏嘅非常之好嘅功能嘅，喺呢一度紅色綠色咧。咁一般嚟講，我哋睇升嘅啫嘛。老實講，一跌嗰啲使鬼睇咩？跌嗰啲都跌緊嘅啦，跌緊我哋成個禮拜都跌嘅。咁可能我以恒生指數為例會比較好啲。前嗰兩個禮拜其實好好表現噶嘛。咁我哋咧睇翻呢一周嘅回報啊，咁呢一周嘅回報最好嘅其中一隻梗係呢
個1211啦。咁假設啦，我哋淨係想知道咧邊啲股票升得好啫。係啦，我唔想知跌嗰啲，跌嗰啲我哋唔估噶嘛。咁我哋淨係睇升咯。好啦，一拉出嚟，你會見到所有今個禮拜升同埋冇升嘅零嘅，係啊0到-1嘅股票咧，我哋都拉咗出嚟。我都唔想睇零喎。咁我哋一下子咧就可以抽中所有呢個禮拜升咗超過1到2到3% 嘅股票噶啦。好啦，咁你話唔係喎，大師兄，假設我按月睇嘅喎，一個月升1%叫得咩好股票啫？冇錯，咁我哋呢度呢有個成數嘅，你見到呢一個月可以乘到9%嘅。咁好啦，3% 升6% 9%，即係最少喺度嘅股票呢，都係升到0至3% 以上呢先會出現嘅。咁你再扣埋呢個呢，你會發現呢度所有呢個月嘅股票呢，全部升最少係6到9% 先會 on list 嘅，你就會舒服好多啦。例如呢啲問邊嘅4捨5入呢，佢都會計埋落去嘅，就可以喺呢度呢開始抽股票啦。例如我哋以睇圖為例啦，我嘅愛股啦269啦，哇，你會見到269呢破頂，好升唔會跳，咁可能你就把握呢啲機會去買佢啦。咁樣撳入去睇下先，哇，周大福話靚喎，幅圖好破咗前頂，升完之後回調到前頂喎，冇跌穿喎，未必啦。OK， 咁你就可以呢，再喺高級圖表嗰度呢，撳入去，慢慢去分析呢一隻股票到底得唔得啦。好啦，以日線圖為例，好靚喎，原來假設啫。好啦，咁其實咧 TradingView 真係有超級唔同嘅功能咧去用噶，咁所以咧我亦都咧整咗一個咧 TradingView 嘅使用指南俾大家。點解咧？因為咧好多同學咧啱啱去接觸指標啦，或者去學投資嘅時候咧，基本上咧佢攞住個副圖就衝入場噶啦，黐線嘅。但係咧記得學多樣工具咧，對於你去分析一隻股票升跌咧係超級緊要嘅，因為 TradingView 本身咧佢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啦，可以幫到你咧去揀股嘅，包括咧佢最新咧出咗呢個篩選器功能啦，特別咧可以放喺側邊嗰度咧去做一個篩選嘅呢一度例如佢篩選功能入面咧有好多唔同嘅股票篩選方法嘅，喺超級圖表入面。例如咧呢一度佢可以咧篩選呢一個EMA 高個價格啦，佢可以用指標去揾晒有邊啲股票符合啦，亦都可以咧喺你個 list 上面將你指標嗰個策略出現咗啦，佢都可以咧篩選翻出嚟嘅。咁希望咧呢一個 TradingView 嘅用法咧最少可以幫到咧啱啱接觸 TradingView 嘅同學仔啦。即係如果你完全唔明 TradingView 點用嘅，真係哇！我一見到佢頭暈啦。咁咧你可以慢慢睇呢一個 list， 同埋我咧都將自己咧整好咗嘅 list 咧放咗上去嘅。咁你亦都可以咧撳入去之後咧，逐隻加翻喺你自己嗰個清單入面嘅，即係咧右手邊呢個清單入面咁咧你加咗入去清單入面，你就可以睇到咧有美股啦、Con 啦，同埋港股咧恒生指數成分股科技指數成分股Crypto 多過50隻嘅，同埋 Nasdaq Dow Jones SP500 全部股票你都可以喺入面揾噶啦。咁你可以慢慢咧每一日去睇股票同埋揀股票，用 TradingView， 咁睇圖咧就會更加清晰、更加舒服，同埋加指標落去咧，你亦都可以咧睇下點用同埋我都會介紹一啲指標咧喺 TradingView 上面啦，可以攞嚟炒 Bitcoin咧俾大家嘅。好啦，咁如果咧大家咧對呢一個咧 TradingView 使用指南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咧喺下面留言嘅，我就會盡快咧將我呢個 TradingView 使用指南咧俾你哋噶啦。多啲用呢個熱力圖啦，唔睇股票都好啦，你都可以睇 Crypto 嘅，因為咧講緊如果你想揀強勢嘅 Crypto 咧，撳入去同樣做法。一個禮拜嗰個升幅咧係唔錯嘅，咁你亦都可以咧喺呢一個界面度揾到啲強勢嘅 Crypto 嘅。好啦，咁今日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次見。